今集端線團嘅行程認真豐富，就會帶大家去4個地方添啊，分別係佛山、順德、廣州同埋深圳嘅，感受當地嘅文化之餘，亦都享用到當地嘅特色美食。呢個團仲有幾個嘅豐富自助餐等緊我哋慢慢嘆噶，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啊！睇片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。今集又翻嚟短線團系列。今次我哋就報名參加食玩假期一個純玩3天團，就會去到佛山、順德同埋廣州嘅喎。呢個團最大嘅賣點就係可以連住2晚國際品牌佛山希爾頓花園酒店，仲會有酒店自助晚餐食添噶。而且跟呢個團，我哋仲可以嘆烤金枕頭榴蓮、挪威三文魚、小藍龍、鮑魚同埋生蠔不限量嘅自助餐添嘅。出發當日早上嘅9點半，我哋就嚟到深圳灣口岸集合。導遊點好名齊晒人之後，就會帶我哋去旅遊巴嘅停泊處嗰度上車。今次旅遊巴嘅停泊處就改咗喺呢個位置喎。咁我自己第一次喺呢度上車嘅。旅遊巴開車之後，導遊康仔就會作自我介紹，同埋講解下今次呢個3日團嘅行程。喺國內嘅話呢，就好少好少會見到有因為吸煙嘅事而罰款嘅，真係比較少。咁如果你話喺餐廳嗰度，咁遇到你話隔籬台啲散客咁食煙，令到你好唔舒服嘅。咁你千祈唔好直接企起身，話先生呢度唔准食煙喎。千祈唔好咁樣吓。旅遊巴途經深中通道前往佛山，車程呢就需要2個鐘頭啊。喺途中，導遊都會派一嚿水俾我哋解下渴、消消暑。我哋差唔多去到佛山之前就會途經金山服務區，俾我哋去個洗手間唞下氣咁樣嘅。中午12點，我哋終於嚟到佛山，就會喺禪城區一間私房菜餐廳叫做有記家廚嗰度食午飯。我哋入嚟餐廳坐低冇幾耐，餐廳職員就先嚟咗呢款拆骨魚蓉羹，緊接落嚟嘅菜式就係白切清香雞。呢隻雞嘅肉質都好嫩滑，都好受我哋團友歡迎啊！跟住一次過就嚟咗其他嘅菜式，分別係咕嚕肉炸脆奶、芽菜炒肉片、珊瑚蝦卷，仲有佢哋餐廳招牌菜之一特色撈粉、鮑汁養生黑豆腐。呢個黑豆腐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噶。仲有食團餐經常都見到嘅清蒸鯇魚。原來呢餐除咗有白切清香雞之外，仲有明爐燒鵝食嘅。鵝肉食落去我自己都好滿意噶。呢餐團餐仲有蜜汁叉燒嘅，賣相同埋味道都唔差嘅。仲有炭燒豬頸肉，仲配埋呢個泰式辣醬俾大家點嚟食。最後餐廳仲嚟多碟清炒菜心添啊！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大約搭咗20分鐘嘅車程嚟到嶺南新天地呢度。我哋嘅團友會有1個鐘時間喺度自由活動。呢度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嘅市集俾大家買下嘢、食下嘢咁樣嘅。可惜嘅就係今日第1日嘅行程，天色就麻麻地，不斷喺度落緊大雨。咁我哋團友呢都冇話行到太遠，主要都係呢個範圍度活動。喺呢度我哋會見到超過20棟嘅歷史文物建築，融合咗嶺南風貌同埋現代商業。喺呢度我哋仲見到好多著名嘅咖啡店嘅，例如有星巴克咖啡店、Percent， 同埋好多賣熟食乾貨嘅鋪頭仔。我哋咁啱路過有一間咖啡店，佢就標榜係路環首創手打咖啡喎。手打檸檬茶我哋又成日聽啦，手打咖啡真係第一次聽。價錢牌就喺呢度啦，睇到佢哋啲咖啡最平12蚊啫喎。我就叫咗呢杯凍嘅水魷魚手打咖啡，價錢16蚊一杯。面嗰層咖啡佢哋打到好似 cream 咁樣嘅質感，連埋水魷魚混合呢個咖啡一齊去享用呢，又真係幾好飲嘅。下晝3點零鐘，旅遊巴就載我哋嚟到花卉世界呢邊。呢度主要賣一啲觀賞花同埋園藝嘅工具。咁呢個景點呢，都係純粹俾我哋睇下啲花花草草嘅。成個鐘時間喺度睇呢，其實有啲浪費時間。大多數團友包括我哋在內都冇乜興趣。喺呢度見到有啲檔口仔賣生果，咁我就買咗個3蚊菠蘿食下。睇完花花草草，再食咗個3蚊菠蘿之後，我哋就提早上返旅遊巴休息，然後就等夠鐘出發，返返去酒店嗰度。今次我哋呢個團係連住2晚佛山希爾頓花園酒店。
下晝差唔多4點半鐘，我哋終於嚟到酒店呢度啦。我哋40幾位團友就喺酒店嘅大堂度等候導遊辦理入住手續，然後再分派房卡俾我哋。今次我哋入住酒店嘅8樓22號室，嚟到房間門前面都係指定動作，敲一敲門先嘟房卡入去。入住呢係雙床房啊，每張嘅單人床都幾大張嘅喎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哋仲見到有張圓台同埋有張辦公椅，咁可以俾大家坐喺度食下嘢啦嚇。近窗邊位置仲有張 sofa 嘅。嗱，窗出邊嘅景觀就係望向隔離嘅商場，叫做環宇城啊。呢個大型嘅佛山商場，我哋喺酒店望出去嘅景觀，仲見到雷江公園嘅灰星閣。聽講上去灰星閣嘅頂層可以俯瞰千燈湖、桂城 CBD。如果天氣好嘅話，更加可以遠眺呢個廣州塔添嘅喎。房間裏邊嘅電視可以睇到啊，香港嘅無線翡翠台嘅喎。嗱，跟住 mini bar 嘅位置，我哋會見到有2支嘅樽裝水，咁同埋有咖啡粉啊、茶包提供嘅喎。如果你買咗啲嘢飲生果想雪下佢呢，你可以擺入呢個雪櫃。嗱，最後衣櫃就咁啦。嗱，酒店呢度都有提供房間專用嘅拖鞋。咁有啲衫如果你想燙下佢呢，佢哋有提供燙斗嘅喎，仲有個燙衫板。嗱，如果有啲貴重嘢你想擺入酒店房間裏邊呢，你可以擺喺呢個小型保險箱度嘅。嗱，入室我哋見到一個好正方嘅鏡啦。洗手盤就係呢個位置，左手邊呢，我哋會見到一啲梳洗嘅用品嘅，右手邊就係護膚露同埋洗手液。我哋係用沙宣嘅一個專業風筒啊。淋浴間就係呢個位置啦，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都有提供嘅。不過呢個淋浴間呢，佢唔係有個雨淋式花灑嘅，純粹係有個類似康文署嗰啲啊，可以調節嘅掛牆花灑，同埋有個手持式花灑。最後座廁就係咁啦。自助洗衣房呢，就係24小時開放嘅，不過呢，就要喺前台買佢個洗衣幣先可以用啊。咁變咗其實都係要俾錢先用得。酒店有個24小時嘅健身中心，裏邊嘅設備就係咁啦，都拍咗俾大家睇睇。而酒店嘅3樓有按摩店，如果想按下腳做個 SPA 嘅話，呢度可以做嘅。我哋喺酒店休息到6點鐘，就要搭旅遊巴出發食晚飯。大約搭咗半個小時嘅車程，就嚟到福站湛江雞衣一間餐廳。靚啊！靚咯！呢度啲雞嘅腳係黑色嘅咯。食飽飯之後，原來仲有個行程，就係去到附近嘅千燈湖公園度欣賞下夜景燈光 show。呢個公園其實都好啱大家影相，有唔少俾人打卡嘅位置。脆皮小锅盔、豆沙、鸡肉，多种口味，任意选择。欢迎新老顾客品尝健康传统小吃，老人小孩都喜爱。湖北荆州特色美食，100年傳承。傳統美食，健康傳統小吃，老人小孩都喜愛。10蚊4個，4個。因為係榴蓮，但係冇聞到味，聞唔到榴蓮味喎。嗱，佢有呢個雞肉喎，雞肉，不過兩定似係合嗰啲化學雞肉，一餅嘢咁樣。
哇！呢度啲壽司1蚊起啊！嗱，咁我同大家講啦，其實呢盒嘢咧有1蚊有2蚊嘅，1蚊咧有肉鬆、粟米、芒果、青瓜，其餘4款咧都係2蚊，都係2蚊雞，即係呢度總共12蚊。第二日早上嘅7點鐘，我就起身落去酒店嘅1樓享用酒店嘅自助早餐。供應時間由早上7點去到10點鐘嘅喎，所以團友們瞓醒可以落嚟嘆翻個豐富又醒神嘅早餐啦。首先就帶大家睇下酒店自助早餐有啲咩飲啦。見到有部即磨咖啡機嘅，見佢呢部咖啡機可以沖到好多唔同款式嘅咖啡嘅喎，例如美式咖啡、泡沫咖啡咁樣。咁我自己習慣食早餐嘅時候飲翻杯咖啡，提一提神啊嘛。呢邊我哋會見到有3款唔同嘅果汁，分別有蘋果汁、橙汁同埋羽衣甘藍汁，仲有熱牛奶同埋熱豆漿提供嘅喎。如果你想飲杯熱茶嘅話，呢度有紅茶同埋綠茶供應。睇完飲品區之後，就睇埋佢哋麵包區啦。我哋見到佢哋有原味牛角包，隔離仲有蛋撻、提子丹麥蛋糕、朱古力麻薯同埋蔓越莓乜粉蛋糕。麵包區呢度仲有方包、麥包同埋法棍，漢包機可以俾你看一看啲麵包嘅，仲有提供幾款嘅果醬、煉奶、朱古力醬。餐廳呢度仲有提供穀物早餐，可以俾你加啲牛奶落去一齊食。呢邊我哋見到有沙律區同埋生果區嘅喎，仲有乳酪可以俾大家食嘅喎。自助早餐呢度仲有個麵檔，咁有幾款嘅麵底同埋配料可以俾大家選擇。呢一度我哋會見到有6款唔同嘅蒸點，同埋有3款嘅粥品，仲有白烚蛋同埋茶葉蛋、茄汁焗豆，仲見到有煎餃、煎蛋、炸蝦餅、炒蘑菇、蒸南瓜。呢一度仲見到有火腿、煙肉同埋油炸鬼。最後我哋仲見到有炒飯、土豆絲、炒菜同埋炒麵嘅。今次呢個酒店自助早餐整體我都好滿意，食到飽一飽之後可以返酒店房休息，然後早上11點15分我哋就出發第2日嘅行程啦。咁啊好多朋友咧一聽到話佛山，一諗起佛山就會諗到係一個叫做武術之鄉，黃飛鴻、黃麒英、李小龍、葉問啊，包括呢個叫做梁丹先生嘅，丹先生唔係我哋佛山嘅，丹先生係學山嘅。中午12點零鐘，我哋就嚟到順德大門水鄉嗰度食私房菜宴，裏面嘅裝修環境都好古色古香嘅喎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喺餐廳出發去下一個景點，搭咗10零分鐘車程就嚟到順德博物館呢邊。博物館逢星期一休館，不過好彩我哋今次呢個團星期6去，所以有幸參觀到。順德博物館佢嘅建築面積大約有27000平方米，大約等於有64個標準籃球場咁大嘅，而陳列嘅面積大約有9000幾平方米嘅。館裏邊嘅收藏品大約有12500件。當中裏邊有87件係2級文物，2000幾件係3級文物嘅。順德博物館裏邊有幾個嘅常設館同埋專題展，例如有順德人、順德市嘅通識展，俾大家了解成個順德嘅歷史，同埋陳列咗一啲收藏品嘅。裏邊仲會有順德祠堂嘅歷史陳列，可以俾遊客更加了解順德嘅宗族文化。
而館裏邊嘅3樓就有李小龍嘅展廳，除咗會介紹李小龍嘅生平之外，仲會展示多個李小龍嘅經典作品，同埋一系列嘅紀念品等等嘅。咁李小龍本身喺電影裏邊着嘅戲服、用嘅武器，全部都有展示出嚟嘅喎。晚上6點到9點鐘就係佢哋酒店嘅自助晚餐供應時間。今次呢個自助晚餐最大嘅賣點就係有海鮮自助區，見到有幾款嘅凍海鮮俾大家任拎任食。分別有凍海蝦、墨魚仔、青口，仲有大大隻嘅螺。估唔到佢哋自助晚餐有刺身食嘅喎，全部刺身都係即叫即切。隔籬我哋仲會見到有唔同嘅壽司，目測呢度嘅壽司都有成10幾款咁多嘅喎。鏡頭一轉，我哋見到呢度有中湯同埋西湯。中湯當晚呢就係提供山藥龍骨湯，而西湯就係奶油粟米湯。嗱，呢一煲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呢？原來係莫氏雞煲啊！早排喺順德、佛山爆紅嘅莫氏雞煲，呢度都有同款嘅，都係跟翻莫氏雞煲嘅煮法同埋配料去做。另外一煲係主廚推薦嘅平姐蹄花，食完就有助補充膠原蛋白咁話。如果你係中意食辣嘅話，呢度有3款辣嘅涼拌菜式，分別有紅油口水雞、剁椒茄子同埋尖椒皮蛋。自助晚餐佢哋仲有好幾款嘅中式熱盤美食，例如有黑椒炒大蝦，仲有呢款粵式嘅經典素菜荷塘粵式，裏邊我哋會見到有荷蘭豆、蓮藕、黑木耳同埋蘿蔔等等，仲有大家都好熟悉嘅紅燒肉、爆炒走地雞、西蘭花炒牛肉、剁椒魚頭、香炸排骨，仲有炒菜心。而西式嘅熱盤美食有西班牙炒飯、滷味拼盤，呢邊我哋仲會見到有香煎秋刀魚、煎牛扒同埋炒雜菜嘅。而右手邊我哋仲見到有煎雞扒同埋豬手嘅。生果區佢哋有提供5款唔同嘅生果，例如有西瓜、哈密瓜等等。甜品方面佢哋有唔同款式嘅一口蛋糕，細細地一嚿，咁大家可以攞唔同口味嚟食。咁甜品區仲有雪糕嘅，一共有6款唔同嘅口味。最後飲品區除咗有熱茶、咖啡提供之外，仲有個凍櫃擺放咗唔同嘅汽水，仲有啤酒添嘅。食飽飯之後，咁我哋可以選擇行過去對面環宇城呢個商場嗰度閒逛下嘅。呢個商場有好多嘅鋪頭同埋餐廳，甚至係有間沃爾瑪嘅大型超市，基本上要乜有乜。隔籬我哋仲見到有間新開嘅麵包店，好多人喺入邊選購同埋試食。咁啱行下商場，見到有間蜜雪冰城，佢哋有個2蚊嘅蜜瓜雪糕，咁我自己忍唔住口都要試試啊！味道方面就冇咩特別，不過2蚊係勝在夠平。食完蜜雪冰城嘅2蚊雪糕，梗係唔夠口啦。我就喺商場入邊一間叫做初糖甜鋪裏邊食糖水，我哋就叫咗碗18蚊嘅開心果雙皮奶，食落去甜甜地，但係味道方面就冇咩特別。佢哋招牌甜品潮汕黑芝麻牛奶冰，呢度一碗29蚊。呢個牛奶冰口感好豐富，芝麻香都好突出，好啱依家大熱天時食㗎。第3日行程就係咁嘅，我哋一起身就係享用酒店嘅自助早餐，然後返到房執齊行李，10點鐘就落嚟 check out， 上返旅遊巴出發。我哋搭咗1個鐘車程就嚟到廣州荔枝灣涌呢邊。咁今次呢個景點其實都冇咩特別，都係睇下條河、睇下條橋咁樣。唔少團友都係去過洗手間，然後提早返上旅遊巴休息下。咁其實呢個景點我覺得過嚟係有啲比較多餘嘅，你又唔係喺呢一邊食嘢，純粹係喺度留下腳毛。中午12點半，旅遊巴就車我哋去到廣州天河區一個商場，裏邊有間叫做靚靚的海嘅海鮮自助餐廳，我哋會喺嗰度食午飯。今次我哋可以喺度任飲任食2個鐘嘅喎。喺大眾點評睇翻價錢，每位嘅收費午市179蚊，仲會升級有個蒸汽鍋俾大家蒸海鮮用嘅。喺餐廳門外邊，我哋見到佢哋餐廳嘅6大承諾，最重要呢就係話三文魚，佢哋一定係用挪威三文魚，所有嘅肉類都係原翅肉，並唔係合成肉嘅。喺餐廳一入門口就見到佢哋個海鮮池，全部都係任你撈任你食嘅。海鮮唔夠嘅話可以再去攞嘅喎，總之食到你飽都得。
下邊個煲仔已經有個湯底，你可以直接打邊爐，又或者可以擺個蒸汽鍋喺上面，咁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倒啲海鮮入去蒸。咁蒸完嘅海鮮就係咁啦。咁記得呢，海鮮要徹底煮熟先好食啦。餐廳呢度仲有新鮮生蠔食嘅喎，不過呢就要排隊去攞嘅，同埋派晒嘅話就要等佢下一輪出爐先可以再去攞。咁呢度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刺身，仲有餐廳都好強調佢哋招牌嘅挪威三文魚刺身，都係任攞任食。慢火現烤活鰻，仲有烤金枕頭榴蓮、麻辣小龍蝦，有成10幾款嘅烤串。呢個位置我哋見到好多唔同款式嘅肉類，咁我哋呢可以打邊爐又得，甚至係用佢烤肉爐去烤煮都得喎。我哋呢邊仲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火鍋配料。麗麗的海呢度嘅飲品選擇，目測都超過30款咁多，仲有果汁飲嘅喎，同埋手打檸檬茶。阿沙兒嘅生啤呢度都有得飲。咁佢哋嘅生果區就咁睇都超過10款嘅選擇。最後我哋仲見到佢哋有雪糕食嘅。禮拜日亦都係小假期回程日啦，咁可能喺路上呢亦都會有少少嘅堵塞。嗱，咁請大家呢唔好影響到自己嘅情緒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呢食飽睡一睡，醒過做元帥，食飽開一盒好過撈雞汁。我哋旅遊巴回程返深圳途中，下晝4點鐘就嚟到服務區，俾我哋去個洗手間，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出發去到南頭古城。咁南頭古城呢又稱之為新安故城，佢係位於深圳嘅南山區，係深港歷史文化嘅根源，距離至今大約有1700年歷史，係粵港澳歷史文化源頭之一。喺2017年開始，成個南頭古城都進行活化改造，保留咗6縱1橫古街巷嘅格局，復修咗南城門、新安縣衙、東莞會館等等20幾處嘅歷史建築。喺2023年嘅時候，南頭古城就獲評為國家級旅遊休閒街區，成為深圳歷史文化嘅地標。喺南頭古城嘅現場，我哋見到呢度人山人海，好多嘅遊客喺度打卡影相，同埋喺呢度買嘢食嘢咁樣嘅。我哋喺呢度見到一間標榜係現包現做嘅手工麻糍鋪頭，叫做林阿婆。見佢哋嘅麻糍最平就係賣8蚊。我哋俾咗錢之後，就會見到林阿婆親自喺度手包呢個麻糍。一個係花生脆8蚊雞，另一個係抹茶雪糕12蚊。呢款經典花生脆嘅口味，我哋會食到花生同埋芝麻嘅香味。另外一款係抹茶味雪糕嘅口味，我哋會喺麻糍裏邊見到有嚿好大嚿嘅雪糕，都好啱呢排天氣食噶。行下行下，唔經唔覺呢，就已經行咗差唔多1個小時。咁我哋就回程返去旅遊巴，準備出發去深圳灣口岸。晚上6點3，我哋終於返到嚟深圳灣口岸，大家都拎齊行李過關返去香港，咁就完成咗我哋3日2夜嘅行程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影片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